好，咁我講下 Quiz 4嘅答案啦。咁我哋話咧，學期尾嘅考試咧，我哋會考兩樣嘢嘅，除咗考 PowerPoint 之外咧 ，Excel 都會考嘅。咁 Excel 咧，其實我之前 Quiz 3嘅時候都拍一段片嘅啦。咁請大家自己睇翻 Excel 入面咧，我哋要識4大 function 啦，要識 formula 啦，要識 formatting 啦，跟住仲要識 sorting， 即係排次序。咁你自己睇翻段片啦。好，咁啊，今日咧就淨係講 PowerPoint 啫。好，首先睇翻題目先。PowerPoint， 咁我哋話咧，大家最經常喺考試犯嘅錯誤係咩嘢咧？就係大家好容易咧，淨係望住我見到有圖喎，望住幅圖嚟做。咁咧，但係咧，我哋話考試入面每一句說話咧，每一句字都好有意義嘅，每一句說話都值分嘅，請你自己睇咗佢啦。好，第一件事係要儲存做某個檔案嘅名嘅。大家好容易儲存錯個名嘅，嗱，有分嘅。好，跟住啦，我哋又開始做啲 task 啦。咁我哋方便啲啦，咁一個擺左邊，PowerPoint 擺右邊，咁啊方便啲。咁我個 PowerPoint 咧比較衰少少，咁個中文版嚟嘅。好，咁大家自己又將就下衡量下啦。咁非常建議你係跟住段片一齊試下撳，開住個 PowerPoint 一齊試下撳下啲掣嘅。好，咁我哋開始嚟睇下啦。好 ，task 嗰度睇啦。第一樣嘢我哋要做嘅咧就係轉個 design 嘅 template 啦，同個 layout。咁設計咧就喺呢個 design 嗰度。咁我哋揀翻我哋需要嘅 layout。咁好簡單嘅啫，佢俾個名你噶啦。咁但係咧你係唔需要逐個名揾嘅。我哋咧由 sample。好，跟翻呢個 sample 睇啦。sample 呢個字我哋係唔使整嘅。好，咁所以我哋要嘅 template 咧呢度冇喎。咁撳下掣。揀翻應該咧就係呢一個。好，然之後繼續睇翻題目啦。佢咧要有一個title 係呢個字，咁複製過去啦。呢個大 title 喺度。咁要留意嘅一樣嘢咧就係咧喺題目入面好多地方每一隻字咧都會講埋佢個 formatting 嘅，例如佢嘅字體啦、大細啦，仲有乜嘢效果嘅。請你自己跟翻題目所有嘅字去 set 翻好個 formatting 啦。好，例如今次我哋啲字我哋要呢隻字體嘅，咁好簡單啫。咁我括住呢啲字之後咧，如果你揾唔到的話咧，可以喺上面打嘅。好，咁啊要呢隻字啦，跟住又要 font size 36，要煲咗佢，煲有啦。shadow 係呢個掣，同埋咧要 align to the left， 原本就係咁樣啦。subtitle 一模一樣，咁就係 your name your class number。好，咁打完 subtitle 之後啦，咁我哋一模一樣，我哋要做翻佢嘅字型啦，就係呢個。咁咧要24，要煲啦，同埋 align to the left 就咁樣啦。put 個 subtitle under the title， 咁好明顯咧，而家個 subtitle 就喺 title 下面啦。好，第三樣嘢要 insert 一幅相喺度。insert 幅相咧，你可以撳插入啦 ，insert 啦，然之後撳 picture。或者咧，其實最簡單嘅方法咧，你就咁拉入去就可以噶啦。好，咁我哋睇下咧，我哋同個目標爭幾遠先。好，拉翻嚟個位先。好，就咁啦。咁就做完咗第一頁啦。咁我哋咧就做第二頁啦。咁我哋咧就加張新嘅 slide 啦。咁 default 咧就會出翻我哋想要嗰張 slide 噶啦。好，跟住我哋話 introduction 做個 title。記住一模一樣啦，佢又有要求噶。今次咧，我哋又要用翻呢個字型 font size 36同埋 shadow。跟住而家我哋要打字，咁咧考試咧應該要用手打呢啲字，咁加油啦！好。做完字之後咧，最緊要第一樣嘢，先出翻啲字型先。好，我哋要呢個字型啦，同埋 size 24要煲嘅。之後仲有樣要 check 嘅，就係個 bullet 嘅問題啦。我睇翻 sample 先，我哋咧個字，我哋咧係要第一點咧係冇 bullet 嘅，下面嗰兩點係有 bullet 嘅。咁所以第一點啦，我哋就撳翻咗個 bullet。下面兩點嘅 bullet 咧唔係咁可愛橙色嘅，而係咧要翻個箭嘴。好，之後我哋再要加個 table 上去。睇翻題目先，題目叫我哋加一個 table。
咁我睇翻個 table 先啦，有1、2、3、4、5，1、2、3。咁所以我哋插翻入好5格同埋3格，咁啊擺翻喺一個適當嘅位置度啦。跟住重點喺度，乜嘢隻字大家要睇嘅，佢係 Lifestyle Free、Accent Free 嘅。咁大家都會見到喺 sample 嗰度咧，佢嘅顏色同我嘅顏色係唔同啦。好，點樣轉咧？揀翻個 table 先，然之後咧喺 design 嗰度有得俾你揀嘅。Light Accent 應該係淺色啦，然之後揀翻 Accent Free 應該係呢個。好，咁啊而家一樣色啦。好啦，咁樣就努力咁樣打晒啲文字佢啦。我打完之後發現，咦，好似仲爭少少樣喎。冇錯，啲字體係唔同嘅。咁就睇翻佢需要咩字體啦。今次個表咧，即係 table 我哋需要個字體咁樣嘅。咁啊轉翻啦，揀翻全個 table， 跟住轉翻字體，字係18咁大啱啦。好啦，跟住做完 slide 2都好似啦，咁我哋做 slide 3啦。slide 3咁我哋咧又開張新嘅投影片。今次 title 咧就係呢個。好，今次又一模一樣啦。請你自己轉翻字形先，再轉翻36 bold 同埋 shadow。好，繼續做，跟住要 create 一個 timeline。咁咩叫 create timeline 咧？咁我哋去睇下下面嘅呢個咁咩叫 timeline。咁點樣 create 咧？嗱，記住唔係逐嚿嘢自己做落去㗎啦。呢樣嘢我哋叫一個 Smart Art， 去 Insert 嗰度揀 Smart Art。好，然之後揀翻一樣叫 timeline， 比較麻煩少少嘅。咩叫 timeline 咧？咁你可以將隻 mouse 停喺度，咁樣咧佢咧會有逐嚿嘢都有個名俾你嘅。或者其實你聰明啲嘅，你唔需要逐個名睇對翻邊個係 timeline， 你知道呢個箭嘴其實係個flowchart 嚟嘅。然之後咧，你揾翻啱樣嘅就係呢個啦。咁咧 Smart Art 最特別嘅地方咧，其實啲文字咧其實可以喺左邊嗰度輸入嘅，咁自己帶咗佢。好，咁輸入完之後咧，咁就咁樣啦。咁又同我呢個好似有少少分別喎。咁咧應該係因為啲字形嘅問題嘅。咁我哋睇翻題目要求係字嘅咩啦。今次我哋要求有呢個字體，咁啊揀翻成個 Smart Art 啦，去翻常用嗰度打翻我哋要呢個字形。我哋要呢個大細，黑色冇錯啦。style 咧叫做 basic timeline， 咁 style 咧一樣喺呢度設計嗰度揀嘅。basic timeline 咧應該就係第一個啦。咁我哋咧就應該做，咁我哋又可以同個 sample 對比一下。咁我哋可以用sample對比下啦，都幾似樣喎。好，做完之後咧，記住睇翻題目，題目咧係未完嘅。題目咧繼續講，有幾樣嘢講嘅。第一樣嘢，佢要喺 slide 1嗰度整一個forward 嘅 button。咁所以喺度咧就 insert 翻個 button 咧，其實就喺圖案嗰度最尾咧有啲 button 嘅 forward button 咧應該係呢個。咁佢咧有啲 default action 俾你嘅，咁你今次 OK 啦 ，forward 即係下一張影片啦，咁 OK 就得啦。好 ，slide 2我哋需要有一個 forward 同一個 backward 嘅 button， 咁一模一樣，做翻個 forward button， 我咧可以直接複製翻呢個 Ctrl C， 再喺度 Ctrl V， 咁咧就直接就得啦。好，跟住呢度我哋咧要一個 backward button。就整片，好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整靚啲。好，跟住咧第3版啦，我哋需要個 home button。好咧就去翻第一張 slide 度嘅，咁確定就可以噶啦。好，咁咧題目咧係未完嘅，好，記住睇翻，仲有啲分喺度嘅，咁大家咧記住唔好漏咗佢啦。好，第一件事我要 set any transition effect for each slide， 每一頁咧都有個 transition effect 嘅，咁我哋揀翻啦 transition，
呢度。咁我部電腦咧用下有啲慢啊。咁我去揀一個啦，好 any 啊嘛，即係揀乜都得。咁我揀呢個。好，跟住我哋仲有嘅，我哋咧就要去2秒鐘之後去 next slide at time 有呢個，我哋揀翻每2秒鐘自己去下一頁，呢度亦都係每2秒鐘自己去下一頁，咁就完結㗎啦。記住儲存嘅時候跟翻最頂個 file name 俾你。